20幾年嘅有機種植生涯咧，我認識咗好多對自己工作有理想嘅農業朋友、小農，佢哋同樣都面對緊一個困境。我願意去做好一啲、種好一啲作物出嚟，但係我冇錢啊！我種咗啲嘢出嚟，我賣唔去我就死㗎啦。銷售渠道嘅唔暢通，令到佢哋嘅種植意志就打殘咗啦。咁同樣一樣理由就係好多消費者希望揾到一啲優質嘅食物去食，但係去邊度揾呢？去邊度食到呢？呢個就係點解我要開咁多唔同類型鋪頭嘅原因。我就係希望幫助啲小農將佢優質嘅食物帶到餐場，然之後消費者可以能夠喺食物裏邊得到健康。呢個係我夢想唔知做唔做到嚇？但係人生裏邊最大嘅價值唔係你擁有幾多，而係你能夠將你自己嘅夢想實現。唔知得唔得㗎？但係努力去做過，總比坐喺度得個講字唔做會好啊，係咪？